有冇阻住啊？有冇挨着你？呢間收埋響城中村嘅煲仔飯店，食材用料新鮮，份量仲係食到頂肚嘅程度啊！最意想不到就係食到最後一啖飯都係響度冒緊煙啊！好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去到嘉禾望崗去食一間城中村入邊嘅煲仔飯，而且呢間煲仔飯入邊中午飯一定要搭台先有得食啊！事不宜遲，let's go！穿過地鐵站行到入嚟呢個城中村嘅巷仔入邊，就係呢間啦，到步。哇，咁忙咧，中午飯時間，呢間餐廳真係充滿晒煙火味。哇，呢度煲仔飯咁多花神，有咩推介？睇住嚟啊！打個大髀啊，黃鱔都得嘅。黃鱔拼糖質啦，就聽你話啦。係啊。再嚟攞個半邊蓮燉瘦肉啊！好，跟住緊同呢個牛肉。嚟！哇，小心啲啊！喂，好，今日嘅主角係煲仔飯，臨時又係食煲仔飯最正式嘅儀式嚟嘅。點咗呢個糖室黃鱔煲仔飯啊！一上嚟嗰種河鮮嘅鮮甜味就已經上晒嚟啦。呢個味道有一似以前屋企人蒸嗰啲糖室飯嘅嗰種感覺。糖室好新鮮，糖室係一啲泥腥味都冇。你又估下呢個入邊會有幾多嚿糖室喺入邊啊？1嚿、2嚿、3嚿、4嚿、5嚿，加埋我頭先食埋嗰嚿，有6嚿糖室。試下佢哋啲黃鱔先。哇，個黃鱔好甘香啊！我覺得呢碗飯嘅份量真係已經足夠，食量細嘅朋友嘅話，應該係2個人嚟食都夠。一米粒咧好軟熟，可能係因為我點糖室同埋黃鱔嘅關係啦。你落咗料之後，佢會滲翻啲水出嚟，導致嗰啲米粒咧同本身你去點嗰啲臘味煲仔飯嗰啲料咧，嗰啲米飯粒嘅感覺咧係冇咁乾身嘅。但係佢米粒咧係滲透住呢種河鮮嘅鮮甜味。雖然攞啲煲仔飯去焗呢個糖室啦，但係佢糖室仲係嗰種 Q 彈鮮香嘅感覺。入邊煲飯仲同佢落咗啲冬菇啊、球菜同埋啲蘿蔔絲入邊，成碗飯嘅感覺真係好豐富。呢煲煲仔飯咧每食到最後邊咧，越貼近嘅沙煲啦，嗰種飯焦味係越嚟越濃郁。俾大家睇下咩叫半邊蓮燉瘦肉啊！哇！啲半邊蓮睇落去咁似啲西洋菜一樣。其實佢上嚟嗰陣時咧，我仲以為係啲西洋菜，但係咧你聞落去咧，佢有好重嘅嗰種蓮子嘅味道。作為廣東人都係無湯不歡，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